嗱，而家我哋打開 Adobe Audition 2.0，錄音錄歌都得。而家就係錄歌啦。嗱，咁打開咗之後呢，咁我哋再打開你嘅視頻，準備好你嘅視頻檔案啦。視頻就已經係淨係伴音㗎啦。咁大家見到呢度呢，就只有音軌嘅啫，就未有嗰個視訊軌嘅，所以你要 right tab insert video track， 嗱，加入一條視訊軌，將呢個視訊 WMV 檔案放入嚟。呢個視頻呢，縮翻細少少先，因為你打開視頻檔案呢，佢有個視頻畫面彈出嚟嘅。嗱，將呢個視頻檔案拉貼佢，再將呢個音訊拉入呢個音訊軌，一樣係拉貼佢，係啦。咁然後喺第三軌呢，就要準備錄音啦。嗱，撳錄音，咁佢會開一啲新嘅 file， 答 yes 係啦，都係 yes。Save 咗之後 yes，OK， 好啦，咁喺第三軌嗰度呢，撳咗錄音啦。咁隨時呢，你撳呢個錄音呢，就可以錄音噶啦。咁你就插定個咪，咁呢個視頻檔案可以拉大少少，因為 WMV 檔案呢，佢同埋喺度顯示呢，會比較朦啲嘅，唔係咁清楚嘅，但係唔緊要。錄咗一陣間，你輸出之後呢，佢又會清楚少少㗎啦嚇。嗱，咁而家隨時可以錄啦。嗱，由於呢，我戴住耳筒嘅，咁大家呢就聽唔到嗰個伴音住嘅。我要全部錄完呢，處理完之後呢，大家就會見到效果㗎啦。咁而家呢，就我撳開始錄，咁我就唔講嘢住㗎啦，因為佢有啲伴音開始嘅。我耳邊有誰在輕輕呼喚我，聲音在我心上飄過，那是我夢寐以求，昨夜盼望的結果，恨不能夠在我心窩掀起漣漪微波，層層微波中有千言萬語要告訴我，綿綿地對我訴說。我腮邊悄悄地流下幾滴淚，怎麼不能忍住傷悲？那時你只將離去，不再和我朝夕相偎，恨不能夠在我心扉緊緊鎖住這一位，曾經是我迷，又曾經是我心碎，難忘地欣賞這一位。恨不能夠在我心扉緊緊鎖住這一位，
曾經是我迷，又曾經是我心碎，難忘地欣賞這一位。嗱好啦，我就停咗啦，又將個視頻咧拉翻細少少啦，如果唔係咧就阻住自己睇啦。好，停咗之後咧，咁我哋可以試聽一下，開翻個喇叭先。我剛才咧呢度調整咧係調整呢個第二音軌咧嗰個半音佢大得滯，同埋咧呢個錄音咧如果細得滯咧，你可以開翻大少少，係啦，開到最大啦咁樣。咁我而家咧就試，我用喇叭放翻出嚟，有啲 feedback 啊。好，呢個咧就係未調整嘅，未將你嗰個錄音調整，即係未有回音。我耳邊有誰在輕輕呼喚我，聲音在我心上飄過。好啦，得啦，咁啊停咗佢啦嚇，咁啊唱得好難聽㗎啦，咁咧咁加啲效果睇下會唔會好少少咧？我哋喺呢度咧揀echo 啦，回音啦 ，OK 處理佢。好，翻入去雙軌多軌。頭先咧我就點 double check 呢個第三軌呢個錄音軌咧，就去咗嗰個編輯嗰度㗎啦嚇。好，翻到最頭嗰度，咁放，睇下處理咗加入回音之後個效果好唔好啲啦。好多喎嚇，似唔似歌聲啊？好啦，試聽完啦，咁停咗佢啦。咁咧呢度可以處理咧，頭先講過咧嚇，你可以處理嗰個你錄音個音軌個大細聲啦，同埋嗰個伴音嘅大細聲啦嚇。而家我哋試下再睇下佢嗰個伴音同埋你嗰個錄音咧，會唔會平衡少少啦嚇？咁我將個伴音調翻大少少。好啦，樣樣都妥當啦，咁喺 file 嗰度輸出啦，咪住，撳住鍵盤嘅 control， 第一軌、第二軌、第三軌3條軌一齊加埋 ，export video，OK， 俾個 file 名 OK1 啦，然後 save，yes。好啦，咁試聽下 OK1啦。
上載 YouTube